風雨同路，並肩前進，與君同行，圖君行。好，翻嚟第三節啦，咁啊，記得呢個禮拜日就4萬年嘅黨慶啦，4週年黨慶係啦，咁啊。好似就係咪好多人去啊？我冇去啊，因為首先我唔係黨員，個原因係你唔係黨員嘅咩？我唔係黨員嚟㗎。講聲咪俾你坐主家席咯，點坐得落？57圍都算係咁啦，即係平時都係40-50圍。我哋就好容易即係買晒啲飛嘅啫，因為通常我哋係呢個外判制㗎嘛。雖然我哋成日都反外判，咁咧就行位就每人包圍咁樣。阿貴好勁喎嗰日，包9圍喎，你知唔知啊？係咩？係啊，9圍係咁揼啲 friend 啊嘛。係啊，佢揼咗9圍翻嚟啊，所以真係要多謝佢咁啊。呢個真係多謝佢啊。啊，佢多 friend 啊嘛，係咪？嗰陣時候仲係秘書長啊嘛，都係行位啊嘛。嗰日講笑咁講啦，我打斷一下先。阿昌即係我哋有個職員就玩嘢啊嘛，即係大家兄弟啊嘛。係。咁啊咪話行位上去捉走咁樣嘅，跟住然後阿昌即刻衝埋嚟同阿貴講：阿貴，唔好意思，記住我做咁樣。唉，不過呢個後話啦，攞嚟講。咁啊，我講下我個外判制係點啦。立法會議員咧就負責5圍，係咁嗰年已經去咗15啦，係咪？咁跟住咧就區議員咧就3圍，咁我哋都有6個嘅。咁啊，陳偉業你又冇由佢食多3圍㗎，咁啊3、5、15啦，咁已經30圍啦。咁每個行位有啲舉手就話要半圍嗰啲，加埋埋咁又10零圍啦。加埋阿貴啊，9圍啊。咁你咪57圍咯。係啊，係嘛？咁嗯但係當然啦，大部分嘅人都係賣俾啲 friend 嘅，就唔會自己話，我買咗圍，跟住就即係請啲人翻嚟食咁咯。咁所以如果你下次你想食，你咪同我講咯，總係攝到一啲嘅。唔係，如果你下次想食咧，我公開同大家網民講，你打電話俾吳文遠，吳文遠應該係唔會收翻你。所以我每次都係坐吳文遠嗰位。喂，但係嗰晚開唔開心啊？OK，咁嗰晚嗱，我哋冇文台咁堅張啦。係啊，我哋真係嗱，文台咧就屈到好盡嘅，即係佢嗰啲拍賣嗰啲咧，即係你睇過啲片㗎啦，誇張到。咁我就話喂，嗰日我開會之前，即係會慶之前喺開會嗰度，我已經同啲兄弟講，我話大佬唔好似文台咁屈啊，即係你一日 mark 定晒啲人，嗱你 mark 咗獅子，即係投呢樣嘢，係咪？咁啊大概嘅錢係幾多？即係好似人哋結婚攞開門利是咁嘅啫，唔通真係？即係講定數㗎啦嘛，咁所以咧就但係都 OK 喎，都投到即係17萬。咁另外你酒席我哋賺啲咁多啦，因為唔知6、7蚊一位啊，平均嚟講。每台咪幾百蚊咁。咁我哋收200，咁啊差唔多啦，賺10零啦。咁所以近20皮到啦。咁啊現場亦都有啲捐款啦，有差唔多2萬蚊捐款啦。幾好啊，咁就 OK 嘅。冇大孖沙射住有20萬嘅捐款係好犀利㗎。民主黨好似犀利，咪成百粒好似話。大佬嗰日民主黨咩人去啊？咁梗係啦。梁振英啊嗰啲，我哋都冇請嗰啲人，啲官嗰啲我哋全部都冇請。但係阿曾鈺成都幾俾面啦，都有嚟酒會。係咯，點解會請咗曾鈺成咯？我唔知喎，一路講好似佢都話冇話會嚟嘅，但佢嚟嘅時候都幾俾面，都嚟咗半個鐘喎。佢亦都好早嚟喎。5點幾？我哋所有大佬都未嚟，好在嗰日咧我就醒目，早少少到5點9已經到，因為6點鐘酒會。係啊，佢5點幾6點就嚟到。萬一有人嚟嘅時候，咁都起碼識招呼啊嘛。咁我咪所以帶佢睇，即係社民連喺5區公投嗰陣時候有一個即係年青人幫我哋即係輯錄嗰個片咯，就係54到516嗰套片。咁啊用呢個 Imagine 即係我嘅。佢睇到好入神㗎。外國。佢睇到好入神嘅。唔係嗰套片係確實 OK 嘅。係。即係如果大家有興趣，真係去 search 一下。不如咁啦，我哋拎埋落去我哋今晚嘅節目嗰度俾大家睇下，好感人，好感人。好，可以。好似一個浸會學生，即係讀緊電影系嘅幫手做。佢今日咪就有套關於公投嘅片上畫咯。你要去支持下啦，即係之後睇翻。係。佢自己拍嘅。係。就大概個零鐘度啦。咁啊拍咗差唔多9個幾10個月，就記錄咗成個公投嘅。係。咁佢係佢畢業嘅作品嚟嘅。咁我幫佢賣下廣告。即係大家有興趣，你自己會知㗎啦嚇，咁樣咯。不過唔係講翻啦，即係阿曾鈺成肯嚟咧，即係都證明咗一樣嘢咧，就係佢其實咧都幾鬼死關照社民連嘅。佢喺立法會裏邊咧對社民連其實都你唔知我問咗佢個問題啊？點啊？我話社民連入咗立法會之後點啊？你唔知佢點答我？唔知幾熱鬧啊咁樣。跟住睇完嗰套片咧，啲記者咪係咁追住佢問嘅，你覺得嗰套片點啊？幾好啊咁樣嚇。唔係阿曾鈺成佢即係一個讀書人嚟嘅，
即係佢其實好明白咧，即係每個人做緊自己信念相信嘅嘢咧，即係佢其實係尊重嘅。即係咁多個老左派入邊咧，佢係其中一個我比較自己都比較即係尊重，即係我唔認同佢嘅嘢，但我會覺得佢係做緊自己相信嘅嘢。佢 consistent 係啦，冇錯，佢有由頭到尾都係理念，由頭到尾都清楚嘅，由頭到尾都我係親中。係啦，係咪？我認為即係中國嘅強大係對所有中國人都係好嘅，對我呢個民族係好嘅。咁所以咧，現階段裏邊我估嘅啫，佢冇同我解釋過。即係現階段裏邊，共產黨嘅執政咧係即係正當嘅。咁呢個係為大家好處。咁香港作為佢其中一個部分，我哋應該即係和諧、充分合作。嗱，你全部唔同意呢個觀點啊？但係我尊重佢，因為有排搏。但係佢由頭到尾都係做緊佢自己相信嘅嘢嘛。即係我呢個人係比較尊重嘅。係，我咪話咯，我話你做咗立法會主席之後，我唔可以講咁多嘢㗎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就唔會選呢個即係超級區議員㗎啦。咁咧就如果咪俾阿興姐鬧啦，咁我話民建聯你個辯才算係最好嗰個嚟㗎喎，咁嘥咗，咁佢話冇辦法啦咁樣。咁佢話，但係佢話佢出席好多呢啲活動。喂，當日除咗曾鈺成，都仲有民主黨都有人嚟啦。黃成智係啦，涂謹申係咯。咁佢都有啲禮貌嘅。咁何俊仁就好耐冇打過電話俾我，亦都好耐未同我溝通過。突然之間喺嗰個禮拜日嘅會慶之前3-4日，就話俾我聽，阿涂我唔嚟啦。不過我哋揾咗涂謹申同埋黃成智會嚟，即係你嘅酒會捧場咁樣。咁啊，你都知咩原因㗎啦嚇？我話我哋唔會衝擊你喎，唔使擔心喎。OK， 當日阿毛哥好激情添啊！即係如果大家有睇 YouTube 有短片上載咗啦，好多人睇係嘛？心情一季啊！喂，點解咧，毛哥？兩個重點啦，我聽到就第一就係話我哋400%嘅信心，我哋即係社民聯咧應該團結嘅。未來嘅日子，我亦都希望我哋即係所有嘅人能夠為我哋即係嘅理念而繼續奮鬥，為香港人繼續服務。咁啊，希望大家可以即係放下啲所謂嘅分歧啦。佢冇通知你，佢會咁做，即興嘅啫，又係。冇啊！後尾事後咪有人同我講就，你兩條友都夾得幾好啊！嗱，你第一個講先，咁就用一紮嘅笑話嚟即係輕輕帶過。咁啊，最多都係即係吟下蘇軾嘅首詩啫，係嘛？呢首係人都識啦，係咪？回首向來蕭瑟處，歸去也無風雨也無晴，係咪啊？咁就唯一就係呢個結尾啫。咁跟住我咪即係心情完之後，咁啊毛哥原來就講啲嘢仲犀利咁樣。我又唔知喎，因為點解咧？我一路講緊嘅時候咧，佢不斷喺度插我嘴嘅。嗰條友真係俾佢激死，慣㗎啦，佢慣佢做節目都依家係舊㗎，我覺得。不斷喺度插我嘴，搞到咧我中間本來有好多 get 嘅咧，都唔記得晒咁。係嘅，會俾佢插到亂咗咯。唔係你同佢開會都知啦，你明明講緊 Agenda One，佢會無啦啦跳去第二個議題。經常都係咁意識流嘅人嚟嘅，佢係一個呢個跳躍嘅邏輯咁樣。係咯，跳躍嘅思維。咁但係毛哥即係嗰日咁樣做 OK 啦，冇乜太大問題啦。對個酒慶上面，代我跪一跪啦。咁你係咪應該要多謝？唔係你下次代佢跪返。我不嬲都好感激佢。下年就5週年啦，你下次就代佢跪一跪啦。所以我而家見稱佢都係用佢對口頭禪。阿哥，唔係我諗咁樣啦，即係呢次嘅黨慶都比較特別啊，即係咁啱。唔夠2-3個禮拜，即係呢個風波之後就即係出現啦。11月7號會員大會，跟住21號係咯，14日即係2個禮拜到。2個禮拜就黨慶咁樣啦。咁啊不過毓民就隻眼有啲唔舒服啦，所以佢早少少走啦。係啦，佢一早講咗話，淨係嚟酒會嘅啫，所以大家唔好即係估計咁多無謂嘅啦。早日康復啦！唔係佢其實佢都好早到㗎啦，佢好早就到6點半到啦。咪咯，跟住咪同下啲嘉賓啊打下招呼咁樣啦。不過唔係啊，你有樣嘢你要多謝，唔係即係唔係講緊毓民啦嚇。但係毓民都要多謝啦，當然就係佢啲拍賣品啊。其實咧，我上次都有去文台嗰個，今次即係社民連嗰個都有去。今次我啲拍賣品其實幾靚，係嘛？係啊，你諗下嗰幅畫咧，邊個畫㗎？即係有個我有個觀塘嘅街坊。個 friend， 即係佢係畫開呢啲嘅，寫嗰啲字啊，係啊，哇，嗰幅真係不得了，嗰幅真係好靚，係啊，我都想揾佢幫手寫幅，亦都證明咗，你知我老婆坐喺我隔離，哇，點解好靚？不如我哋投咯，我話哇，大佬，
好大鑊㗎喎，一頭就萬幾2萬㗎喎。係啊，你應該私底下打電話，不如你幫我寫幅，我嚟緊參選咁。咁有3幅係 Cousins 㗎啦，係啦，係咪？跟住就3、4幅係我嗰個街坊㗎啦。Audrey 都有啦，都證明咗公民黨同社民嘅關係而家都幾密。依然係政治盟友。係咯，真係嗱，阿余若薇同埋阿梁家傑仲帶埋佢太太嚟。所以我咪留翻2個位喺主街席。係啊，跟住酒會嘅時候，阿賴仁彪都有嚟啦，即係執位公民黨嘅執位都有。鄭宇碩咧？鄭宇碩都嚟咩？有。係咯，即係都算幾齊人啦。係咪之前都未嚟過噶嘛？佢哋之前嗰幾年酒會，好似冇嚟過。咪咯，呢個真係幾鬼死破天荒。嗱，你信唔信3月佢哋5週年，可能隨時係請翻你哋。從來都冇請過。佢實請。唔係以前冇㗎，佢哋以前係自己有嘅啫，圍圍嘅啫嘛。咁樣啦。咁啊，社民連其實除咗第3週年我哋搞音樂會，即係差唔多每一週年我哋都係用呢一個嘅即係晚宴嘅形式㗎啦。係嘛？喂，咁啊點啊？喂，咁但係另外一方面啦，即係我諗完咗呢個酒會之後，咁我唔知當晚因為我冇去到啦，但係我諗相信喺台下都一定會講，喂，區選佢嚟緊。區選嘅策略有冇即係經過11月7號嗱，我有問題轉變？我有問題先。阿老蕭即係阿蕭若元先生咧，就話即係你同呢個選民力量即係話會有合作啊，一齊追擊呢個民主黨堅定流啊，即係。咁啊，其實唔係因為11月7號嘅會員大會，甚至乎係我同阿蕭傾過偈，而有任何巨大嘅轉變嘅。不過呢個就喺報紙同埋跟住佢個回覆裏邊咧，有啲詮釋上嘅呢個問題。喂，嗱，sorry，孤陋寡聞問一句，選民力量真係未聽過，係乜嘢嚟？唔緊要，嗱，我慢慢解釋俾大家聽。第一，我已經講得好清楚，我有3點，就有優先次序嘅。OK， 第一。我話我依然維持喺區議會選舉裏邊嘅策略係追擊建制派為主。OK， 呢個聽咗好耐㗎啦，呢個變成即係例如7月25號之後嗰個決議文通過之後變成頭版嗰樣嘢啦。亦都令到俾人話你走向民主黨嘅一個罪證啊嘛。OK， 唔緊要嚇，即係呢個係大家分析上面一個分歧嘅啫。即係你冇理由認為即係民主黨賤過即係民建聯㗎嘛，係咪？大佬佢做錯咗幾多年嘅嘢啊，大佬。我唔同意呢個係程度上面嘅一個嘅分別嚟㗎嘛，係咪？咁啊，第二點我就話咧，其實喺我去美加之前召開嗰個美加行嘅記者招待會，我都講過嘅。嗰陣時我講法就話咧，我唔會排除咧，我哋係會追擊一啲有意參加超級區議員選舉嘅人。咁呢個道理都好簡單嘅啫。因為我哋唔同意呢個政改方案，而呢啲政黨諗住借呢一個5席嘅超級區議員嘅選舉咧，係嚟攞席位嘅，咁我咪追擊你咯，係嘛？Even 你係民主黨又好，公民黨又好，自由黨又好，甚至乎民建聯都好，我哋都會考慮派人咧去追擊你。咁當然啦，視乎我哋有冇即係足夠人手啦。咁第3點嘅記者問我，其實就亦都會記住優先次序。咁佢就問我，喂，咁日後同選民力量嗰度咁點啊？咁我話我知道即係選民力量嗰度咧就未必係有即係足夠嘅人手嘅。咁就如果係需要大家傾下溝通下，咁啊絕對冇問題。睇下日後點樣追擊法。OK， 係嘛？咁就但係我哋嗰個優先次序好清楚，追擊建制派，跟住就係打啲有興趣參選超級區議員嘅人。如果你要即係追擊民協又好，民主黨又好，咁啊大家傾下咯，睇下點樣分工咯，點樣即係所謂嘅合作咯。咁就其實呢個我同阿蕭喺上個禮拜2我去完台灣翻嚟之後，咪傾過呢個問題咯。我都係咁講噶。係嘛？你話要我交10個8個死士，咁我都要視乎嗰啲人制唔制㗎？阿迪你制唔制？去攬炒你制唔制？我唔係死士咯，呢一就支持你制唔制？去攬炒都唔想選。OK 咁樣。咁啊，所以其實難嘅，即係你講一句口號追擊民主黨係非常之容易，係嘛？因為呢個你係真小人，係嘛？呢班人咧就係出賣香港人嘅民主咁樣。